johnlay.com。除咗我哋透過網站或者透過 YouTube 嚟到介紹到自己行業之外，或者介紹自己服務之外，佢一去到我哋 website， 佢就會撈咗我哋一啲我哋叫 remarketing 嘅 cookies， 即係話咧呢個人到過我網站之後咧，我係可以不斷發放廣告俾佢，追翻呢一個人。令到佢睇到你公司嘅信息，咁有乜好處啊？呢個人咧 click 咗你廣告，去到你嘅網站啦，已經即係話對你嘅產品或者服務有興趣啦。咁如果你個廣告可以不斷咁追住佢或者提醒佢咧，咁就會更加容易成功嘅。而呢個 product 咧叫 remarketing product， 你 handle 嗰度冇嘅。一陣如果有時間，我會講一講。咁今日有幾個 case 要分享嘅。第一咧就講下金融行業同埋獵頭公司點樣透過 Google 嚟到招募嚇。點樣透過 Google 嚟招募？咁一般人咧做啲 HR department， 佢都係諗住去到 JobsDB 啊，或者咩 Monster 網站咧嚟到賣自己廣告嘅，或者招職啲報紙啊。咁係咪最有效咧？未必係最有效嘅。咁一陣我介紹個方法，大家可以如果做呢個行業嘅話，可以諗下可唔可以用呢啲咁嘅方法嚟到做啦。第二講講點樣透過 YouTube 嚟到推廣自己嘅品牌啦。有個培訓大師咧，可能亦會講一講啲 case study， 就係做風水嘅，都可以透過 YouTube 嚟到推廣嘅。第三就係講一盤生意嗰個 case 啦，就係今期一週刊第105頁咧，咁有一盤生意嘅。咁佢就話空姐10萬蚊創業實錄，就係講佢點樣透過開鋪頭嚟到賣時裝嘅。咁我哋講講時裝嘅生意可以點樣透過互聯網嚟到做啦。咁喺105頁大家就見到啦，一陣會講少少。咁聽都未必有嘅，咁如果錄咗音咧，你可以翻去消化。通常聽完我講嘢都係頭暈暈嘅出去，因為我就出太多資訊俾大家啦。咁如果你錄低佢咧，可以慢慢聽下。好多時我哋傳統嘅推廣方法，我哋唔能夠 measure 個 result。點解啊？我出個巴士廣告或者出個電視廣告，有幾多人睇咗我哋唔知嘅。或者喺雜誌廣告有幾人揭過有咩 result 我哋唔知嘅，但互聯網嘅推廣就唔同啦，全部可以睇到 result 嘅。如果你去，我哋有好多 tracking tools 嚟到話俾人聽，有幾多人喺你個網透過邊一個網站翻嚟買咗嘢，有幾多人去過你個網站，或者有幾多 conversion， 甚至例如呢個為例。只要我哋擺啲 tracking code 落去我哋嘅 website 裏邊，我哋睇到有幾多人去過我哋嘅網站啦，嗰個 bounce rate 點，平均用幾多時間喺我哋嘅網度啦，同埋佢哋訪問咗幾多頁啦，每一個頁每一個 visit per page， 咁我哋再透過分析翻呢一啲咁樣嘅 data， 從而可以 optimize 我哋 campaign， 人客喺邊度嚟咗，邊度走咗。再落到下一版係點，個 conversion 係點樣？咁呢啲全部都可以分析翻嘅。傳統嘅推廣咧就冇啲咁嘅數據可以話俾你聽，你嗰個 campaign 係咪有效定冇效嘅？大部分都係冇效噶啦。但係如果網上嘅推廣咧就可以更加容易控制你嘅成本，亦都更加容易去 measure 個 result。我都冇話團購唔好，不過係唔 work 咁解啫。不過你都可以繼續試嘅。嗱，如果你有睇一啲 article 咧，咁呢啲 link 你個 handle 冇嘅，如果需要可以問阿 Smart Global 攞翻啦。佢呢度話咧，其實咧點解呢個 concept 唔 work 啊？好多人用團購，哇！團購唔使錢喎，可以賣到嘢喎。其實好多做生意嘅人咧就諗住蝕頭就賺尾，點知咗出嚟效果就蝕頭就蝕尾。引嚟一班水兵攞晒隻數就冇 repeat business， 咁樣就唔係咁理想啦。同埋我想講一樣嘢咧，就係好多時好多人客咧，有好多人啊，佢透過 Facebook 做廣告，當然我唔係話唔好啦，只不過如果你有留意咧，你個 Facebook 個 wall 咧啲嘢好快咁推咗落去嘅，係嘛？你要不斷咁maintain得到你呢個 wall 上面有嘢咧，你好多 human resources 人力嘅資源。不斷 post 啲嘢上去嘅，咁你知我係一個好懶嘅人，咁我就唔會教你用呢啲咁嘅方法去做一啲咁嘅嘢嘅。我哋用最簡單嘅方法做好之後擺低咗，啲生意就嚟啦。咁呢個就係我想同大家今日分享嘅嘢。
有冇問題啊？我見你咁開心嘅。啱啦啱啦，懶人就同。你個 wall 其實 push 落去，因為你嗰個係唔係一個 page 啊嘛？唔係啊，你 post 咗啲落自己嘅 page 嗰度。但係你好似例如你睇HP 嗰個 Facebook，冇嘢俾你 add 咗入去。係啊，但通常人係睇翻自己嘅 wall 噶嘛。OK。係嘛？例如你 HP 你 post 咗嘢，你 wall 度，跟住喺我個 wall 嗰度，咪一路會跌落去咯。因為其他 friend 啊、IBM 啊 post 上面 ，Dell post 上面 ，Apple post 上面，咁然後呢度推去下面咯，變咗你嘅客人可能都未睇到，已經冇咗 message 啊。同埋最緊要我哋做生意嘅人咧，要用好多 manpower 去 maintain。係嘛？你不斷咁 post 嘢，邊度咁多嘢 post 啫，大佬？係咪？我不如 sell 個客 close 張單好過去 post 啲嘢，我邊個咁得閒啫？咁我唔係叫你唔好用，只不過你可以考慮我哋呢個方法擺低咗就唔使再理啦，每個月俾錢就解決咗我哋問題啦。咁呢個係一個好嘅方法，因為我做過幾十個啲 project 咧，所有客人咧做完之後，佢哋都話好成，即係唔會再揾翻我嘅。如果你做咗啲 marketing campaign，如果係冇效嘅咧，個人客不斷咁 call 你嘅。call 你爆燈嘅，有效嘅咧，佢就唔會再揾你，你揾佢都唔睬你嘅，因為佢不如做下生意好過，係嘛？佢同我傾偈，佢要使錢嘅，同啲客傾偈係賺錢，因為我哋啲 campaign 能夠幫佢帶嚟更加多嘅生意。傳統嘅 marketing 咧嘅 remarketing 係點樣咧？傳統 remarketing 即係話，我去幫襯咗你買件衫或者買個袋，你叫我填張會員 form， 跟住你就攞咗 email address 同埋電話，你就會 call 翻我啊。或者 email 翻我啦，係嘛？呢啲傳統嘅 marketing 方法，其實新嘅網上推廣係唔需要再做呢樣嘢㗎啦。我哋 install 一個 product 叫做 Google Remarketing Product 係咩意思咧？我哋將一啲曲擺咗喺你嘅 website 裏邊，將啲曲擺喺 website 裏邊。咁點做啊？唔識做唔緊要，揾阿 Harry 做到啦。我哋咧，當人客，我哋俾咗錢引個人客去到我網站之後，我就會記低咗。嗱，一般咧，如果我哋有網上生意咧，我俾咗錢去個 visitor 嚟到網站走咗，我唔知㗎啦，錢就燒咗啦，係嘛？嚟到客人，我冇記住佢，咁就冇咗㗎啦。但如果我哋裝咗呢個 product 上去我哋嗰個 website 嗰陣時，人哋一訪問我個 page，佢又即刻記低咗我，之後又點啊？之後當人客再 visit。任何一個 Google Display Network 嗰陣時，佢嘅廣告就會追住我。你見咧，頭先我 visit 咗 Unit 嗰個網站，而家個廣告要出翻嚟嘅。你話喂，阿 John， 你唔係話個內容相關你先出嘅？頭先我咪話佢 contextual targeting 嘅，內容相關先出嘅。原來唔係。如果我哋撈咗 remarketing cookies 喺我人客嘅電腦之後咧。就算個內容唔相關，佢就會記住佢嘅廣告就會追住你嘅客人，不斷咁提醒佢你有咩 promotion， 你有咩 on sale， 係嘛？如果大家有留意嘅咧，大家可能上過我嗰個 seminar 嗰個 page， 跟住你去到好多嘅地方咧，都見到我廣告出現嘅，好似追住你咁嘅。其實我就用咗呢個 remarketing products， 令到我廣告不斷喺你面前出現。我哋玩 iPad、iPhone 各樣或者去 OpenRice， 你見到呢啲咁樣嘅匯豐廣告 HSBC， 有時見到 American Express 係嘛？Citibank 係咪呢啲大牌子先做得呢啲咁嘅廣告咧？你做唔做到咧？其實你可以做到，或者做得更加好嘅嚇。咁而家就話俾你聽點做。Google 係有全世界最大嘅 mobile network 嚇。我哋唔需要再揾一陣揾 TVB 落電視廣告，揾九巴落巴士廣告，一週刊落雜誌廣告，我哋唔需要㗎啦。我哋點解呢個課程叫做網上推廣全包圍咧？因為透過 Google 嘅平台，你可以透過做搜尋網絡個廣告啦、display advertising 啦、mobile advertising 啦，第四樣嘢就係 YouTube advertising 啦。最尾嗰陣時就會同你講咩叫 mobile advertising 嚇。咁唔係最尾就會講 YouTube advertising 啦嚇。咁 mobile 就係咁樣做。原來透過 Google 嘅平台，我哋透過一啲 GIF 或者 JPEG 廣告或者啲文字廣告，已經發放到我哋一個 sales cycle 啦。唔同嘅 advertising 嘅 media 做唔同嘅嘢啦嚇。呢啲就係網上廣告啦，呢個網下廣告啦 ，image ad video achieve 到呢樣嘢啦 ，brand awareness 同埋 consideration 啦。但真正購物嗰陣時，你可以考慮用 email 或者 search marketing 啦。所以我哋嘅 seminar
係全部 cover 晒嘅。頭先同你講過 image 廣告啦，同你講過 video 廣告一陣講啦，頭先講過 display network 啦，講過 search advertising 啦，係嘛？亦都講過 mobile device 嘅 advertising 啦。咁如果你將你嘅廣告或者個推廣信息喺人客成個 sales cycle 裏邊都 cover 晒嘅話，你更加容易成功。再加埋嘅 remarketing 嘅 product， 你嘅廣告會不斷追住你客人嘅，你就會一定成功。咁所有生意都係嘅，開頭佢個 remarketing list 係零嘅，我哋 drive 啲 traffic 落去，可能變到100、200、300，越嚟越大越嚟越大。你啲廣告就不斷喺你 visit 咗你嗰啲人客面前出現，佢個生意就越做越大。咁而我做幾十個 project， 咁我想第一樣講 YouTube 之前咧，就講一講呢個就係先嘅8月25號嘅一個 result Google 嘅搜尋器。Google 就講邊啲 website 最多人睇咧？咁第一位咧原來係 Facebook， 獨立訪客咁多嚇。第二位係 YouTube， 跟住先係 Yahoo， 佢就冇包 Google 喺裏邊嘅。其實 Google 就當然第一啦，係嘛？佢冇包 Google， 同埋冇包啲鹹網嘅，呢度有講冇包鹹網，冇包 Google 嘅。但係咧 YouTube 咧原來第二嘅喎，多過 Yahoo 嘅喎。好多人佢唔知道呢樣嘢啊。咁但係好多人咧佢哋冇喺 YouTube 上面做推廣。如果有咁多人流，係咪一個好嘅平台嚟到推廣我哋產品或者服務咧？只不過我哋唔知點做，或者啲人未知點做。咁你嚟呢度就有福啦，就知道點樣做。咁如果你能夠做得到咧，咁變咗你亦都贏你嘅對手好多倍啦嚇。咁 YouTube 咧，其實可能你哋大家每日都睇好多次㗎啦。咁點樣做一個 YouTube 嘅 marketing 咧？咁如果睇翻講咗 YouTube 嘅 channel 點樣 brand 咗呢個 channel 啦，叫做即係我哋叫 brand your channel 啦，brand your YouTube channel 啦 ，Toy Story 嘅，咁你可以自己翻去抄下啦嚇。第二樣嘢我哋要講咧，其實 YouTube 咧其實係全世界第二大嘅 search engine 嚟嘅，仲大過 Yahoo 嘅。第一大當然係，亦都係以前 Google 嘅 display network 咧，頭先我哋講咧就叫 Google Content Network 嘅。幾個月前咧改咗 Google Display Network， 即係話咧其實喺 YouTube 上面，其實喺 Google Display Network 咧 ，YouTube 發放廣告係最大嘅。即係話如果擺個廣告喺 Google， 原來發放次數最多喺 YouTube。點解？因為好多人係用緊 YouTube 呢個平台，不過好多人佢唔識點樣喺呢度做 marketing。Google YouTube product 咧 ad format 咧有6隻嘅嚇。第一隻咧就可能你大家見過，就係一個普通嘅 flash banner 喺一個 channel 嘅右邊嘅。咁我睇下開唔開到俾大家睇先啊。例如我哋 TVB， 咁有時咧你見到嗱呢個係一個 Google advertising 嚟嘅。嗱呢個你見 Groupon 係嘛 ？Groupon 呢個就係第一種 ad format， 係一個 flash 嘅 banner。不過 TVB 佢就唔係好識啦，其實佢可以 disable 咗個 ad 嘅，佢唔知啊，我哋就知啦。你見黎全輝嗰啲咧係唔會有個 ad 喺度嘅，佢唔識。第二種 ad format 我就想講咧就係呢個叫做 in video static， 咁大家都見好多嘅 in video static 係嘛？咁我俾你睇 in video static 係點啊？我以黎全輝嗰個 case 為例，或者有唔同嘅 ad format 嘅，好多人咧佢幫你做一個 Google account 咧。佢唔識做晒咁多種 ad format， 所以個 result 咧就唔好啊！我哋睇睇啦，第一種就係 banner 啦。我哋開翻個 campaign 先，即係話咧，我哋做一個 Google 嘅 AdWords campaign， 除咗我哋可以做到 mobile advertising 啦、display advertising 啦，同埋 search advertising 之餘，原來我哋可以做 YouTube advertising， 因為 YouTube 係 Google 一個 properties。Google 買咗 YouTube 嘅，咁喺 YouTube 上面做 advertising， 咁有咩 ad format 啊？第一個講頭先我哋講嘅第一個種 ad format 就係一個 banner 啦，一個300×250喺右邊發放 banner， 係一個 flash 嚟嘅。啊，第二種 ad format 就係叫做 in video static 呢個啦 ，in video static， 咁係點樣嘅咧？就係一個咁樣嘅 banner 嚟嘅。如果嗰人佢話幫你做，佢唔識做晒咁多 ad format 咧，咁你成個 campaign 都唔得靚仔喎。點解啊？如果你做晒咁多種 ad format 嘅話，人哋喺唔同嘅地方
都能夠見到你，咁係咪真係將你嘅客人全部包圍咗咧？咁先係最 powerful 嘅 marketing campaign。